樓宇老化，加上現代家居嘅電器產品越嚟越多，香港唔少舊式單位入邊老化嘅電力系統會不知不覺帶嚟火警嘅隱患。社區入邊唔少老人家、基層家庭同埋獨居人士，因為冇專業嘅電工知識，好難自己發現牆後面同埋牆角落頭嘅電力風險，甚至好多家庭到而家都仲係用緊唔合規格嘅舊拖板或者萬能掃，隨時變為高危炸彈。所謂防患於未然，需要我哋跨前一步，安排合資格嘅持牌電工師傅入屋檢查，先可以由源頭徹底掃走火災嘅隱患。呢個正正係愛回家精明守護計劃誕生嘅開始。我哋希望可以好似一盞明燈，為社區居民照亮一條安全返屋企嘅路。北角和富道有住宅單位起火，一人受傷，精神出院。唉，又係火燭啊！今次係話嗰個拖板過熱起火，我哋屋企咧個電箱都成日都有跳掣嘅，係啦，搞到我哋夜晚晚都瞓覺都心驚驚。都係你啦！一閒放工你就喺度搞電腦，整到成屋都電。我睇電視我都唔敢開。你睇一張海報，愛回家精明守護計劃由持牌電工師傅免費上門檢查電箱同埋拖板是否合規格。哇，竟然有咁好嘅服務！好啊，聽我打下電話先。你好啊！你好，我係銅鑼灣關愛隊隊長李文強，請問有啲咩嘢可以幫到你啊？我想問下嗰個電力檢查係咪免費㗎？哦，當然完全免費啦！我哋會派持牌嘅電工咧，會去你屋企檢查你哋嘅電箱啦、總掣啦、插頭，同埋你哋全屋嘅拖板，睇下合唔合乎規格嘅。係會唔會即場講解㗎？哦，請放心啦，師傅檢查完你哋嘅電箱之後咧，即時會咧話俾你聽，佢哋合唔合乎規格啦，同埋個狀態如何嘅。如果發現咗唔合規格咧，我哋呢個計劃會送翻一個合規格嘅拖板俾你哋。哦，好啊，唔該你，好，咁我哋聽日見啦，好，唔該晒，拜拜。請問係？你好啊，我係灣仔區議員莫秀安，今日咧同銅鑼灣關愛隊同埋電工師傅咧過嚟同你睇拖板同埋睇電箱啊。請入啊。好，婆婆你好。好，你都好準時喎。檢查電箱覆蓋4大重點：望、聞、問、切。望係睇清楚電箱外觀有冇變形、分黑同埋電線有冇破損；聞用嗅覺聞一聞有冇燒燶燒焦嘅異味啦；問係要問清楚個使用習慣啦，有冇異常使用同埋超出電力負荷；切係用儀器去檢測非三腳電器有冇漏電同埋接觸不良嘅情況。每一處細節我哋都會用心去檢查。哇，先生啊，想同佢講翻點解你個屋企咧成日跳掣咧？而家 check 咗啦，2大問題嘅。第一，拖上拖，拖板再拖板，呢個係好大問題㗎。第二，萬能插蘇再插拖板，仲有你個萬能插蘇咧係2腳嘅，千祈唔好插啲2腳嘅電掣落去。如果唔係咧，就跳得仲快，有機會咧着火啊冒煙嘅。唔使擔心，我哋咧有一個以舊換新嘅計劃。我手頭上呢個咧就係一個全新嘅拖板，佢係符合我哋香港機電工程署嘅標準啦。咁而佢亦都係有獨立嘅開關嘅。咁呢個咧我哋係免費送俾你㗎。好多謝。咁至於咧仲有一個嘅舊嘅拖板咧，我哋擔心咧有安全嘅風險，咁所以我哋會回收走佢嘅。屋企用電安全第一，我哋呢個咁貼心嘅服務，而家我哋俾銅鑼灣嘅街坊預約啦，我哋靠你幫手通知銅鑼灣嘅親朋好友啦。致電銅鑼灣關愛隊嘅熱線，我哋嘅電話同埋 WhatsApp 都係51390759，有需要朋友快啲打電話嚟登記預約我哋嘅檢查服務啦。用行動傳遞溫暖，用專業守護安全。銅鑼灣有我哋，社區更安心。